要最可怕嘅地方，唔係殺人。你叫咩名？點知啊？我叫小倩。我寧采臣向大家承諾，上山一定揾到水源。你知啊，蘭若只會見到啲咩㗎？兩條好毒嘅蛇妖，數之不盡嘅妖怪。係呢個蘭若就似個住，呢個就係。小倩，你到底係咩人？你呢個叛徒，永遠離唔開蘭若寺。老妖怪，如果我要死，佢都一樣要死。我要同你同歸於盡。《聊齋之倩女幽魂》12月25號，天影頻道獨家首播。